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來自寶嘅 Jason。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健康。咁樣點解要分享健康咧？因為咧響7年前咧，我老婆咧佢就同我講，佢想做呢個 Hair and Me 嘅行業。咁我咧做下都做咗成7年啦，話長唔長，短唔短啦。喺7年咧，我睇到呢個產品咧係可以幫助到人哋改善嘅健康，所以咧我轉加入去同我老婆一齊做呢個行業嘅。咁我咧喺我未做呢個行業之前咧，我係做 sales 嘅，我係專走服務師嘅咯，賣保健藥俾啲服務師嘅咯。咁我響服務師嘅時間比較多啲，所以睇到好多人嘅周身病痛啊，有啲腳痛啊，有啲腰骨痛啊，或者膽固醇啊、血壓高嗰啲啊。所以咧我就唔想好似你哋咁樣去買咁多保健品嚟食啦。因為買親都幾百溝或者幾千溝淨係食保健品係唔夠嘅。當然啦，仲要調理好我哋嘅身體，俾我哋吸收力比較強。咁樣咧，當我老婆咧一做開個 Hair and Me 之後咧，佢就已經比較着重咗個 Hair and Me 嘅貧補參咯。咁呢個 Hair and Me 嘅貧補參咧係能夠幫助到我哋嘅血液循環，亦都係可以幫我哋調理到我哋嘅身體健康啲嘅。喺2019年咧，我就分享開呢個床墊啦。咁樣呢個床墊咧，點解會分享去呢個床墊？因為早都講咗咯，因為有啲擔心、有啲驚嘛，所以就愛保健先啦。保健所以就買開個床墊嚟瞓咯。咁樣瞓咗呢個床墊咧，個人咧就都比較健康啲、精神啲啦。而且當你好似做一日工翻嚟你好攰嘅時候你瞓咗你聽日第朝早起身，你會覺得你好精神，你唔會話好緊要攰嘅。唔同我哋平時瞓嗰啲普通床你成晚做開工之後，你翻嚟你瞓落去，你到聽日起身你都會覺得你自己點解攰賴賴咁樣嘅。但係你瞓上一個床墊，你係唔會有咁嘅感覺㗎。咧個擺咧我係好夜先瞓嘅，12點幾1點先瞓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喺度睇手機嘛。但係咧今時今日咧係咪？當我有開個床墊啦，係咪？我想睇耐啲都唔得，我睇半個鐘頭，我都不知不覺已經瞓着開咯。我瞓一個床墊4年啦，咁我都覺得幾唔錯，幾好嘅。跟住除咗我一個人瞓啦，咁仲有我哋啲夥伴啦，佢哋瞓咗啦，佢哋都睇到有嗰個後果出嚟啦。佢哋嘅氣色同埋面色咧係好靚，亦都係皮膚都變白咗，同埋佢哋都後生咗。所以我喺度呼籲大家，保健要趁早，唔好等到有事先嚟保健。因為保健嘅意思就係，喺你健康嘅時候，你就要保持佢，唔好等到冇開健康，你先嚟後悔。感恩啦，有一個 Hair and Me 嘅平台啦，令到我哋可以有着字有分子，可以改善到我哋嘅亞健康嘅。有健康咧就有快樂，因為可以同到我一大班嘅兄弟姊妹一齊去聊，一齊去玩。如果你都想好似我哋咁，就快啲嚟揾我同我老婆啦。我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。